大家好啊！今日就嚟到1月5號，就係星期五嚟嘅，就見到指數方面嘅話咧，今日就係微升嘅，而見到今日咧就上落徘徊咧。其實今日特別地方咧，就係見到咧今日成交咧都有2800億嘅，主要咧都係因為北水係翻嚟啦，同埋你見到咧係嚟到年頭咧啲基金咧都係開翻工啊，所以就係咯，就今日成交多翻啲啦，係正常嘅。而我之前嗰幾日都有講到咧，其實成交 keep 得住2500億以上嘅話咧。其實隻388咧仍然咧都有一個比較大嘅上升空間咧，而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其實我自己睇隻388啦，係今年去到年尾咧有機會咧係會上翻去550蚊至600蚊嗰啲嘅高位嘅，而我自己就覺得咧係咯，就隻388啦，我係繼續睇好咧，而我係港股之中，如果嗱我唔可以話係最大升幅嗰隻啦，不過如果你話最大信心嗰隻股份咧，其實我覺得咧係隻388嘅，而我自己就覺得咧仍然咧都係有一個比較大上升空間嘅。除咗388之外嘅話咧，我自己就係睇好隻阿里巴巴啦，不過就阿里巴巴係比隻388啦係信心係低啲嘅，不過就如果你話升幅係大啲，即係你想進取啲係賺多啲錢嘅話咧，其實當然我係會揀隻阿里巴巴啦。不過就如果你係想大注碼啲嘅，我自己就主要大注碼嗰隻就係隻388啦，而隻388啦，我自己係信心係比較大啦，而係咯就我係睇升嘅，不過就要留意住咯，就係佢有機會啊係會跑輸啲科網股啦。不過我自己就覺得，雖然佢係有機會跑輸啲科網股咧，其實佢跑贏恒指啊，即係恒生指數咧機會都係大嘅，所以就388方面嘅話咧，我自己係腳睇好嘅。就恆指方面嘅話咧都冇乜特別啦，不過就短線咧我係睇升嘅，因為咧就見到上個星期五咧就係突破咗呢個橫行區間位置啦，而我自己就睇佢短線咧係會上翻去26700點嗰啲位置咧。如果嗱純短炒，所以就喺短炒方面嘅話咧，我係睇升嘅。美股方面嘅話咧都冇乜特別啦，就繼續部署住 MGM 啦、FLET 啦，就隻 DKNG 啦，同埋麥當勞啦，就都講咗好耐啦。同埋咧就我之前一路講嗰隻咧就係隻 OXY，就見到 OXY 方面嘅話咧，就盤前就升得比較多咧，因為咧就見到美國嗰邊就開始有打仗啦，所以就油價升上去，即係佢嗰個 risk premium 啊，呢個風險日價啦，風險日價係升咗上去啦，所以就令到啲油股咧係升咗上去嘅。不過就你都雪佛龍啦係升得比較多啦，因為咧佢係喺嗰邊啊，即係咧 Venezuela 嗰邊咧係有比較多嘅extraction field，即係咧佢之前咧係有比較多嘅採收地方咧都係喺嗰度做嘅，係咯。如果佢係美國係攞翻嚟嘅話咧，主要最受益人咧都係隻 CVX 啦。不過咧就我自己倉位就冇嘅，因為咧主要咧都係買隻 OXY，因為咧佢估值方面嘅話咧。係咁多隻油股之中係最平嗰隻啦，同埋佢嗰個槓桿效應嘅，即係咧 OXY 嘅好處就係其實我唔使買得多嘅，即係咧可能我買5% 倉位咧已經係等同咧係做到差唔多成20% 嘅倉位，因為咧其實油價升咗嘅話咧，其實呢隻咧係同其他油股唔同嘅，呢隻咧係一個槓桿效應啦，因為佢有比較多嘅債務咧，而佢因為有債務咧，所以你係當咗佢做孖展啊，即係當買牛證啦，所以就係咯。我買呢隻主要原因咧，都係因為佢有個槓桿效應啦，同埋有一個都有一個即係你當油價升上去嘅話咧，其實佢係一定係會跑贏其他油股嘅。而我自己咧都係當對沖翻自己嘅倉位，所以就係咯，就持有住 OXY 嘅。好啦，都冇乜特別啦，就幾可以重都唔係投資建議啦，就意見只供參考。記得大家聽完超否先再任何操作或者部署啦，就投資係涉及風險啦，任何收益或者損失對本人無關嘅。好啦，就講到差唔多，拜。